呢個咪港男咯，即係我講真，我真係唔知港男係點樣喎。港男聽得多，港男我就聽香港得多。玩嘢啊！其實我都唔係好識分咪就係港，你咁樣講啦，其實有啲同 MK 妹有啲似嘅講到。應該啊，MK 啊，我真係唔識喎。即係好 MK 咁樣咯，出嚟。Yes。妹妹。我個妹又港男咧，嗱，再講嗱，如果跟我同我哋頭先所定義港女就係話好中意咩名牌，咁港男都係。港男應該同差唔多性質咯。咁又嗱，咁又唔可以咁講。我唔會，應該唔會使女人錢啊。即係女人錢梗係叫軟飯，或者叫拖鞋仔。我叫佢做拖鞋仔喎。嗱，港男其實係咪啲港男？如果真係講咧勁詞，調翻轉港男好中意咩名牌？係。其實又唔可以咁講嘅，好即係點講咧？嗱，好多有好錢人啊，佢都係 LV 成身 LV 嘅喎。應該係，因為可能我哋又覺得香港人普遍就追求物質，即係物質主義社會啊嘛。即係有冇聽過句説話？就係先敬來衣後敬人。真講嘅。未聽過。真係未聽過。我唔記得咗，我係之前呢個事我真係好耐未聽過，係我近呢一年我先知嘅啫。就係我做中文嘅 past paper 就發現呢個對，所以我識咗呢個先敬來衣後敬人之後，就係話先敬來衣後敬人呢句，即係呢一字就係話，當你哋識嘅人嗰陣時，你係會睇佢外表，覺得光唔光鮮，先至會再睇佢個內。你幾時有見過有人啲明星會踢拖出嚟嘅啫？嗱，外表都好緊要㗎嘛，你見工都要有外表㗎啦。咁又係。如果你 sell 行之後食金毛啊！之後食到黃晒啊個口。依家啲排牙咧黃冚冚啊，黑色一條咁樣。之後又人哋見咗唔開胃。之後真係㗎。我哋都見過兩個喺街度。見過啊，應該見過。扮曬嘅咧，係真係去我第一個鋪度啲又係。我哋越打越遠，係想講翻正題啊，港女咪普遍自己寫人哋錢。其實港女同港男都係差唔多嘅啫。依家就聽下。咁我哋而家休息一陣，聽下同我好似有記住有嘅紅茶嘅歌先啦。嗱，呢首歌你可能好耐啊，可能你唔係好記得或者未聽過，而家播俾大家聽下先啦。雖然同今日嘅主題冇乜關係。就係洪卓立嘅《苦行僧》。苦行僧。冇錯。
彼此分開越或近，情感再不可發生，不會做你的戀人，不如被你憎，情願你傷痕，而了想別人，絕台是此生，不需沉淪傷心，只需記得愛情多麼吸引。手於無限，相處太空為散，情這一開，掛念成災難。就算當初你流過眼淚，一天黑暗消退，回想起往日，根本不登對。如何下決心的因，彼此分開越或近，情感再不可發生，不會做你的戀人，不如被你憎，情願你傷痕，而了想別人，絕台是此生，不需沉淪傷心，只需記得愛情。比你多氣憤。如何被你合奏，如何在在身，早一點將轉動，化風感情，再如何消散，流淚多行，為了路人，地還是衝動。不需旁人幫忙，只需記得呢首歌就係馮卓立嘅《苦行僧》。嗱，歌就聽完啦。唔知你哋聽首歌有咩感覺咧？嗱，雖然呢首歌同我哋今日嗰日講都冇乜關係，不過下一次我哋可能會講愛情。嗱，我哋今日講好多港女嘅嘢。而家去到我哋節目嘅差唔多接近尾聲嘅後半段嘅環節啦。嗱，觀眾可能唔係好了解我哋，不如我哋介紹下自己先啦。好啊，嚟你先啦。因為你先啦，你叫嗱，我叫寶寶咯，你叫腸腸啊嘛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開唔開名好咧？叫翻寶寶腸腸好啲喎。第一次做節目就嗱講咁多嘢，即係講咁多自己嘅嘢，好似唔係幾好。冇錯啦。嗱，但我哋都要略下介紹下自己㗎嘛。我哋咧其實我哋而家錄音，因為我哋係為咗興趣，所以我哋器材方面唔係咁好嘅。係咯，就咁用一部電話喺度錄晒音。我哋嗰一排咗，我哋又會買翻啲錄音嘅器材翻嚟嘅，但係都唔會好似電台咁先進啊！但係我哋而家錄緊嘅環境係對住一個海嘅，去到真係一個海嚟㗎啦，下邊有水㗎嘛，係咪一個海先？仲有好多樹喺上面。呢個係咩地方咧？呢個就喺屯門嘅某一個地方。我哋通常，因為我哋唔會講我哋住邊嘅，但係我哋可以講話我哋住喺屯門區啦。不過我相信聽呢段錄音嘅人都應該會識我哋嘅，暫時。暫時啊。係啊，我哋通常係會喺啲人少啊、靜啊嘅地方，例如沙灘啊、海啊、海旁啊、海濱啊，總之同海有關嘅，我哋都會喺嗰啲地方嘅。喺嗰度出現。冇錯，因為嗰啲地方可以夠 relax 啦，又靜喎，真係好正嘅。
我哋錄嘅題目咧，其實咧每次都唔同，同埋我哋係冇特定嘅題目嘅。嗱，其實如果你哋有咩題目想聽咧，有咩嘢歡迎提供俾我哋。係啦，嗱，其實因為今次係第一次，所以我哋唔係好了解啲聽眾你哋想聽啲咩啊？咩口味？冇錯啦，嗱，所以我哋今次係講港女。嗱，下次我相信啲聽眾都唔會有咁快有啲意見俾我哋㗎啦，所以下次咧，我哋暫時決定咧，即係錄翻啲我哋圍繞我哋而家我哋呢個年紀同呢個年紀有關，例如愛情啊、返學啊，係咯，或者自己興趣啊。嗱，嗰啲興趣咧，我哋可以兩頭落下嘅。知唔知我哋咁衰個節目啊？啲聽眾你哋可能唔知啊，不如你講啦，呢樣嘢應該我哋會錄呢個搶搶寶寶俱樂部嘅。真係純粹為興趣，純粹即係想邁向自己嘅夢想啊！係啦，雖然係啦，嗱，讀書雖然我認為某程度上做一個電台節目嘅 DJ，其實同讀書唔係話扯上好大嘅關係，但係人都要讀書㗎嘛。係。如果你讀書到好，即係口才，你中文佢好，你假設中文我攞5星，咁你口才好，咁你自然錄嘢都會好啲啦。係啊。嗱，同埋，因為今次係第一次錄，我哋只有我哋兩個，我哋兩個其實係一個節目嘅主持。同埋，然後過咗3、4次之後，我哋就會請啲嘉賓，每次請唔同嘅嘉賓翻嚟。嗱，都係應該係圍繞住我哋所認識嘅人啦，又或者未來將來可能認識到你哋就係聽眾啦，可能會邀請你哋上嚟做嘉賓，或者可能將來會揾到啲知名人士㗎。將來咯。將來啦，可能揾到啲準 DJ 翻嚟啦，或者現任 DJ 翻嚟，如果有機會。或者有機會嘅話，我哋揾啲即係較出名嘅人翻嚟咯。可能係咯，我知道啲聽眾唔係太了解我哋，可能聽個節目都覺得有啲無聊啊。又係兩條友啊！揾個咩嘉賓翻嚟㗎？即係佢好是咩？真係啊！嗱，所以我哋希望咧，如果啲聽眾有咩意見，其實都可以向我哋反映㗎。嗱，我哋呢啲節目通常會放上，我哋會喺 Facebook 開個群組，同埋喺 YouTube 掟上 YouTube 俾你哋聽。冇錯啦，同埋其實係啦，嗱，如果我哋 Facebook 嘅群組係叫咩咧？就我哋嘅節目名啦。搶搶寶寶俱樂部。係啦，如果你哋唔記得可以講，我哋可以。